Hello，我係 Stella 喺 Imperial 做臨床營養師，喺我身邊嘅咧就係 Jasvinda。Hello Stella。Jasvinda 而家每個星期就做3次透析治療啦。咁我哋今日咧都會講下點樣喺低磷飲食，即係要限制 phosphate 底下咧都可以食得健康同埋開心。咁我哋都會講下飲食咧對血入面嘅 phosphate 含量究竟係有啲咩影響嘅。phosphate 咧其實喺某啲食物入邊咧都不嬲都係有嘅，就係天然嘅，但係都可以用嚟係做添加劑加落去其他嘢食或者嘢飲度。我哋其實透過一啲好簡單嘅飲食調整咧，就可以減低攝取 phosphate，去幫手維持翻血入邊 phosphate 嘅水平。咁 Jasvinda，不如你都講下你平時食開啲咩嘢？我其實主要都係食返 Punjabi 嘅傳統菜式啦，通常都會喺自己屋企度煮嘅，咁又會加返啲新鮮嘅蔬菜去煮啦。啲 roti 嘅話咧，就用麵粉整成個麵團，咁就一定係每日新鮮自己整嘅。星期五嘅話咧，就通常食返啲西式嘢啦。可能係千層麵或者薄餅咁啦。咁好似都唔錯喎。你頭先提到自己喺屋企整 roti 啦，咁又真係幾好喎，又唔使加返晒啲 phosphate 嘅添加劑。phosphate 添加劑咧就通常會喺食物嘅製作過程入面加入嘅，咁佢嘅作用咧就係用嚟延長嘢食嘅保質期啦。同埋會係用嚟調整返食物嘅質感。呢一類食物含有 phosphate 嘅添加劑咧，其實係好容易俾人體吸收嘅。咁吸收咗之後咧，血入邊嘅 phosphate 含量咧，亦都會係好容易會係提升返嘅喎。呢類嘅 phosphate 添加劑咧，通常都會喺加工嘅食物入邊揾到嘅。咁就例如好似香腸啊，或者火腿咁啦。有時候亦都會喺一啲即食嘅包裝烘焙食品入邊揾到嘅。咁就例如好似印度麵包啊、rotis 啊、chapati 咁樣啦。我哋而家呢一度咧都帶咗一啲係即食嘅烘焙食品啦。咁呢啲全部都係喺超市好容易就買到嘅。就好似呢啲 roti 啊、chapati 咁樣，亦都有機會咧係含有 phosphate 嘅添加劑。又或者係捲餅嘅餅皮啊、扁嘅呢一類包啊、naan 或者係 crumpet 等等咧，呢一類嘅烘焙食品咧，都好有可能會係含有 phosphate 嘅。咁我哋究竟點樣先至可以分到究竟有冇 phosphate 咧？phosphate 添加劑咧，通常都會有 phos 嘅字眼嘅，有啲咧就會係 E numbers 啦，即係有 E 開頭之後一紮數字嗰啲，呢啲咧全部都可以喺營養標籤或者成分表入邊揾到。咁我哋呢度都有幾款嘢食啦，可以一齊睇下究竟有冇添加劑。咁我呢度都有啲 crumpets 啦，一齊睇下佢嘅營養標籤點寫先。佢呢度都有寫有啲發酵劑，disodium diphosphate。啱啦，呢個其實係一個好常見嘅 phosphate 添加劑，通常咧都會用喺烘焙嘅食品度，但係有啲產品就有啲就冇嘅喎。咁睇返呢一包啦，佢就冇寫到話有添加劑，咁其實就幾好啦，可以用嚟做代替品。咁呢度仲有啲咩？我哋可以一齊睇下咧。有啲汽水啦，咁最大嘅分別就係深色啲嘅汽水，例如可樂、百事、Dr Pepper 嗰啲咧，就係有含有 phosphate 嘅添加劑嘅。而淺色啲嘅汽水咧，好似 Seven Up 啊、Sprite 啊、Lemonade 或者芬達咧，就會係一個好啲嘅選擇。咁雖然你通常都唔係好食肉㗎啦，但係我今日都帶咗少少嘅肉製品嚟俾大家睇下。咁其實咧，就算係加工咗嘅肉製品咧，都未必係一定係含有 phosphate 呢啲添加劑嘅。咁例如呢一款咧就冇加到嘅喎，但係呢一款咧就有加咗叫 triphosphate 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一款穩定劑嚟㗎啦。
咁 Jazz，你頭先都提到你食魚素㗎啦，咁不如我哋都講下奶製品啦。你通常都會食啲咩嘢嘅呢？我通常早餐咧都係食啲穀物啊、脆片啊咁啦，都會加翻啲牛奶嘅，又或者會食下 paneer 啊、cottage cheese 或者 mozzarella 嗰啲芝士咁啦，但係就唔係好食加工嘅芝士嘅。咁選擇好似都唔錯咁喎。雖然咧奶製品都含有 phosphate 啦，但係相比於其他加工嘅芝士咧，例如三角形啊或者片裝嘅芝士嗰啲咧，你所講嘅嗰啲芝士相對嚟講係的確少啲 phosphate 嘅。有啲奶嘅 phosphate 含量咧係的確比其他高㗎，就例如牛奶啦，就會比植物奶，例如係杏仁奶啊、燕麥奶或者係米奶咧，含有更加多嘅 phosphate，所以最好其實都係要睇返佢哋營養標籤啦。我哋呢一度有兩款燕麥奶可以一齊比較下啦。呢一款嘅成分表入邊就冇 phosphate 嘅添加劑，但係呢一款咧就有喎，加咗個叫 dipotassium phosphate 嘅添加劑。所以其實都係要參考翻嗰啲營養標籤。咁 Jazz，雖然你係食魚素㗎啦，但係我今日都想嘥少少時間同大家傾下動物性嘅食品。咁其實 phosphate 咧喺好多動物性嘅食品入邊咧都會揾到㗎，尤其是係啲好似內臟啊咁啦，例如係腎啊、肝啊咁樣，同一啲紅肉嚟比較咧，例如豬、牛、羊，或者同白肉比較，例如雞或者係火雞咧，入面佢哋 phosphate 嘅含量都係相對係較高嘅。魚嚟講嘅話咧，有啲細骨嘅魚，例如沙甸魚啊，又或者係海鮮，好似蝦、蟹，比起其他白魚嚟講咧，好似鱈魚啊、比目魚，甚至新鮮嘅三文魚，或者係罐頭嘅吞拿魚咧，佢哋入邊嘅 phosphate 含量都係會相對高啲㗎。咁一般嚟講咧，每星期食4隻蛋喺低磷飲食嚟講係冇咩問題嘅。但係如果你真係好鍾意食蛋嘅話咧，咁就可能淨係要食蛋白啦，就要去咗個黃，咁用嚟做炒蛋啊或者奄列都可以嘅。咦，Stella，我諗我哋好似漏咗一樣嘢嘅喎，我平時都食唔少堅果啊、果仁咁嘅喎，咁又得唔得嘅咧？咦，咁呢個又真係一個幾好嘅問題喎，Jazz。堅果類咧都含有唔少 phosphate 㗎，所以其實就要睇返你平時真係食得幾多堅果啦。但係對於一個食素嘅人嚟講咧，堅果其實係一個好好嘅蛋白質嘅選擇啦。咁但係就要留意返嗰個份量啦，就避免食啲已經加咗鹽啊，或者係用鹽嚟焗啊，或者係烘焙過嘅堅果。咁大致上其實都係 OK 嘅。Jacinda，好多謝你今日嘥咁多時間嚟同我哋傾啦，希望呢啲都會幫到你。係啊，都幫到好多啊，唔該晒你。